會長，各位威爾斯、各位先師姐同埋各位義工團隊員，你哋好。我想分享下我上個禮拜用咗長生學嘅體驗啦。咁我響端住嗰晚咧，就開始喉嚨劇，於是食飯都唔敢飲低湯，唔敢食啲嘅嘢，就食咗兩粒番茄同埋瞓覺啦。跟住嗰幾日假期咧，我就諗住食咩嚟度啊，食啲喉糖啊，飲多啲水，瞓覺又 OK 啦咁樣。到星期一晚咧，嗰晚好辛苦瞓覺成晚係咁咳不停啊，瞓唔到覺。咁星期二之後我可以翻工同屋企人講，我哎呀，琴晚成晚瞓唔到，咳到辛苦。佢哋抄咗食啲咳水俾我。咁我朝頭早飲咗就翻工，到夜晚臨瞓前就飲咗就瞓覺，都有啲咳到冇得咁犀利嘅。到星期三晚咧，我就揾隔離個師姐同我按第7穴道同埋嗰個第5穴道啦。咁夜晚翻去咧都有用咳水，冇咳得咁犀利㗎啦。到星期四晚啦，咁我又聽到老師教導之後咧，就成晚一路上行一路按個第5穴位同埋喉嚨啦，按得好耐應該。咁到夜晚翻去咧飲埋最後嗰啖咳水咧就瞓覺啦。臨瞓之前咧，突然之間個喉嚨咧湧咗一啖好大啖嘅痰出嚟喎，咁於是就梗係痛咗佢啦。咁嗰晚就冇點咳啦。星期五朝頭早一起身去洗手間咧，又湧一大啖痰咁樣要吐出嚟喎。跟住嗰日成日咁咧係咁不斷咁樣咳啲痰出嚟，咳得好多，我未試過咳咁多嘅。咁我到夜晚就諗，哇，係咪真係我用咗長生學呢個手法之後咧，就幫我清理個肺嗰啲垃圾？星期五晚我又照做啦，咁嗰晚瞓得好好啦。跟住星期六、星期日到今日咧，其實我冇食藥㗎啦，星期五都有開始，都不斷都唔係好多，都成日有啲痰咧湧出嚟，要我咳出嚟。